喂，先生，頭先睇 CCTV，你好似攞咗啲嘢。我攞啲咩？你好似真係攞咗啲嘢，不如你睇下會唔會攞翻出嚟先？係啊，我就想問，好多人起咗貨㗎。你知唔知我有幾人買？唔係得咁少喎。都唔係咁少喎，不如你一次過攞晒出嚟啦，先生。大家成年人嚟㗎嘛，係咪？啊？喺度食我堂食㗎嘛，係咪？堂食㗎嘛，堂食就喺堂食㗎嘛，係咪？呢個就唔關事嘅，呢個你自己 keep 翻啦。仲有冇㗎喎？應該冇㗎咯喎。嚇！送俾你㗎呢個海底撈，海底撈。手信啊！過期手信，過期手信呢個係咪要交翻出嚟啊？係啊，呢個咩？嚇？睇唔睇到啊？各位睇唔睇到啊？寫咩月份啊？鬼叫你成日都唔得閒出嚟啊！10月份嚟嘅喎，即係我要試下日本啲嘢係咪真係個防腐劑咁勁？冇錯啦。哇！仲有啲咩啊？呢部機借俾我。傻鴨。我呢個9月18到期喎，師兄呢個點價？綠茶。OK。茶味。OK。跟住仲有咩？我唔知喎。仲有呢嚿咯。呢個咩嚟㗎？我覺得要喎。咩嚟㗎？咩鎖匙扣？哇！好撚靚喎！sorry，我講粗口，唔好意思啊，你 channel 又唔出得街啦。唔出得街，有黃標啊！哇！好撚靚喎！哇！好撚靚喎！多謝。但係咧，即係要善意提醒大家，打邊爐咧，堂食啦，就唔好好似頭先嗰位仁兄咁咧攞嘢食翻。邊個？你指佢出嚟？